今日咧，我要宣读嘅就其中一我哋嘅项目第一就系 FCL 括弧2014-15/2呢个项目就系请本委员会通过公务小组委员会喺本年3月19日嘅会议上面所提出嘅分开表决嘅项目，即系 PWSC 括弧2013-14/38文件。呢份文件是建議將 747CL 號工程計劃的一部分提升為甲級，按付款當日的價格計算，估計所需費用是3億4080萬元。稍後我會叫你的名字。就住古洞北新發展區及粉嶺北新發展區的前期地盤平整和基礎設施工程進行詳細設計和工程的勘探。但是主席，正正的規程就是請你將這個項目付諸表決之前要徵詢議員進一步的提問。我提醒劉議員，現在未到表決的時候，請坐低，唔好干擾住個會議先。我要進行埋。我有個生命安全問題要先處理，主席。如果唔係規程問題，對唔住，我唔會作證。可能違法嘅問題，希望主席先處理。我啱啱打咗3條9，主席。就已經通知咗警方同埋消防。請委員喺我叫咗名之後先至講説話。我而家請你停止發言。我按會議規程的45条咧，我係會覺得你而家嘅行為係極不檢點，請你暫時唔好再發言。如果唔係咧，我先提出警告。嗱，而家我繼續處理埋呢個項目嘅介紹，我就會進入我處理呢個項目嘅具體程序噶。我介紹今日有列席嘅喺呢度本會嘅官員係有以下：有發展局副局長馬兆祥先生。發展局首席助理秘書長陳俊峰先生，土木工程拓展處新界西及北拓展處處長黃永滔先生，土木工程拓展處總工程師羅文添先生，規劃處助理處長胡潔晶女士，以及社會福利處助理處長李婉華女士。財委會在5月2日起咧，係舉行了為呢個項目有7次嘅會議，合共13小時，係討論咗呢個項目有關事宜嘅。喺先前會議裏面咧，我哋都有分別發言超過咗168次，其中有多位議員都亦都超過20次。另外亦都有先後為就住39段動議過2項嘅中止辯論嘅議案以及休會嘅議案。喺上次會議咧，我係認為委員會是對這個項目的發問次數以及內容是有足夠的討論，並決定今次會議開始就要處理委員按照財務委員會會議程序37A段所提出的議案。在完成處理委員的提出議案之後，我才會將文件付諸表決。所以在5月2日的會議開始之後呢，這個我可以這麼說，這個呢是一個對處理現在 37A 一路提出來的議案的一個最終的決定，亦都是參考了法律顧問的意見之後作出，是根據 37A 提出來的我們要作出處理的一個程序。咁呢，在5月2日的開始之後呢，我哋陸續收到係梁國雄議員、范國威議員、陳志全議員、梁耀忠議員、毛孟靜議員及陳偉業議員咧，分別交嚟咗關於37A段嘅呢份文件有關嘅議案，總共939項，其中898項係由梁國雄議員提出。我知悉到財委會嘅程序37A段咧，係有關委員會在會議期間就一項議程項目可提出多少項的議案這方面的詮釋已經存在住在
到而家為止有分歧，但係政府當局亦對呢個有關事宜咧，亦表示咗關注。我已經指示秘書處就住呢個37A 段嘅有關制定過程以及應用方面進行咗檢討，即將會為咗方便大家討論咧，會提出個檢討，同埋我哋再進一步討論。喺呢個期間裏邊咧，我仍然會係沿用財委會過去引用緊嘅程序行事辦事，容許委員就住一項程序而提出多於一項議案呢個嚟表達意見。到而家為止，我可以講話做咗嘅包括秘書處做咗嘅大量工作之後咧，其中批准40項係包括20項係梁國雄議員提出，10項係范國威議員提出，6項陳志全議員提出，1項梁耀忠議員提出，2項毛孟靜議員提出，以及1項陳偉業議員提出嘅。呢啲係今日交付委員決定是否處理。至於其餘嘅議案咧，我會留意到係涉及到好多係主題內容都相近。為咗確保會議時間嘅效用咧，係會就住要求委員咧作咗適當嘅整合，然後先提交作為考慮。今日有個別嘅整合之後都會補充到。餘下嘅咧就已經回覆俾相關嘅委員同埋附喺佢哋有關嘅函內已經解釋清楚。有關回覆咧已經送達咗包括在座嘅委員。我相信我哋已經尊重咗委員會提出議案嘅權利，以及確保委員會會議有秩序、有效率、妥善進行，喺呢度攞得個平衡。所以咧，我今日委員會咧係準備係完成我哋手頭上嘅議案之後，先至會進行撥款建議嘅付諸表決嘅。但係主席，請等，我叫你名。唔好再繼續發言，我叫名先再發言，好唔好？請坐低，何秀蘭議員。唔該，主席。嗱，關於呢、這個安全問題，你要先處理先啊，主席。請唔好插言。我哋會喺秘書處嘅處理之下去處理㗎啦，我哋唔希望而家再增加其他嘅意見。請你唔好發言，我通知你發言，你先到發言。我會留意到你講緊乜嘢，不過我而家何秀蘭議員，係唔該主席。嗱，我真係迫於無奈咧，就要按財務委員會會議程序第39條，就係、是、動議本委員會現即休會。點解呢，主席？因為其實上一次嘅會議呢，我係只係發言第一堂，而我問嘅問題關於人口政策同埋點樣同居民溝通嘅問題呢，係並冇其他議員問過，呢個係並不重複。並且喺上次會議完結之前呢，我係禁制示意是要有第二輪的發問，但是主席你竟然呢就是用一個文件傳閱的形式 FC102 昨日下午告訴我們聽就要劃線截止提問，那這個呢不單只是有違會議的規程，就是關於說付諸表決之前呢應該徵詢議員有沒有進一步的跟進，主席你是沒有執行到呢個職責，並且對我都係非常之不公平，所以主席，我而家就係動議按照會議程序第39條，本委員會現即休會，請你公正地處理。請秘書解釋一下。好啊，主席，何秀蘭議員係根據財務委員會嘅程序第39段係動議本會休會嘅，咁按翻39段嗰個程序咧，係委員會係可以係每位委員發言一次，係每次3分鐘，咁然後交付俾委員會表決嘅。好，我哋而家就按照39條嘅規定咧，進行一個每人3分鐘嘅辯論。如果有需要嘅，請按你嘅發言鐘。是李卓人議員。
問題。第一呢就是有兩個規程問題。剛才你沒有解決到即是何秀蘭議員提出話點解你會即係唔俾提問個問題，咁我覺得法律顧問有責任咧係去解釋嚇，因為我覺得冇可能咧係唔俾人提問嚇，因為何秀蘭議員提問咗一次嘅啫，咁可能有啲議員亦都係提問咗好短好少嘅時嘅次數，咁如果有問題話，如果重複，當然你可以話唔俾人問，呢個第一個嘅問題。第二個問題咧，頭先陳偉業議員所提嗰個係亦都係。一個我哋大樓本身到底有冇符合消防安全問題？因為我哋呢度有好多員工喺度做嘢，包括我哋自己秘書處嘅同事，亦都包括係即係我哋議員辦事處嘅同事。咁如果我哋呢度係個走火通道係有問題嘅話咧，即係我覺得係亦都冇可能我哋嘅會議一路進行咧，一路容許有個走火通道嘅問題。咁我想知道即係或者你當然你話秘書處會處理。咁但我真係想問下秘書處佢嘅處理本身係咪而家係可以確保到我哋成個大樓係冇違反到個消防安全條例？因為呢個係牽涉員工嗰個安全問題。因為我諗即係作為立法會，我哋唔可以有任何時間俾公眾覺得咧，我哋係違反咗消防安全條例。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呢個係對公眾嚟講係一個好壞嘅一個示範作用啦。我相信都大家都聽到明白。不過我認為呢條咧就唔係一個規程問題，因為有關嘅管理委員會已經係處理咗好多呢方面安全嘅問題咧，佢哋秘書處亦都會注意點樣處理，所以喺度咧我哋處理一個會議嘅進程問題啊，咁啊希望咧大家都集中翻呢方面。咁我而家咧都係按照一個規程咧，就按何秀蘭議員嘅動議咧，就按財務委員會會議程序第39條，本委員會現即休會，用這個作為一個動議，大家可以排隊我希望不要跟我再討論，不要再跟我討論。我現在全部的已經有處理了，包括第一個我已經在之前裡面發言講了，我不希望再跟大家討論前面的講咗嘅都亦有法律嘅意見，亦有書面嘅法律意見，所以請大家參考，我唔再討論。如果唔係嘅話咧，我逼住我哋行使45條，我都唔希望。好啦，第一位係